今集要同大家講一個發生喺電視台嘅靈異故事，而呢個故事係我一個親戚 Alice 嘅親身經歷。開始之前，記住訂閱呢個 channel 同埋撳一撳下邊個 like， 因為越多人訂閱 YouTube 嘅演算法先可以將呢條片推俾更多人睇到。多謝大家。時間係1989年9月。我親戚 Alice 一如以往咁喺朝早5點幾就返去呢間大型電視台。呢間電視台係當時香港最有影響力嘅一間，製作過無數經典節目同埋選美節目。Alice 係一個幕前主持，負責一個每日播出嘅節目，時間好固定嘅，星期一至五朝早6點返到電視台，一路拍到晏晝12點左右就收工。嗰朝 Alice 到達電視台嗰陣，見仲有啲時間，就去咗 canteen 食個早餐。晨咁早 canteen 入邊冷冷清清，只係得幾個員工喺度。Alice 買咗個早餐之後，就靜靜地坐喺一個角落。先講講，係1989年，係一個冇 smartphone、冇 WiFi 嘅年代。咁 Alice 見冇咩做，就周圍望下啦。佢望過去 canteen 嘅另一邊，見到一個好熟悉嘅身影。嗰個人坐到直一直，着住一條深色西褲、白色恤衫，頭髮整整齊齊咁。雖然佢耷低頭好似睇緊稿咁，但係 Alice 一眼就認出呢個就係當時紅極一時嘅金牌司儀阿 Ken。阿 Ken 當時喺電視台係台柱，主持過無數大 show。港姐選舉、慈善 show、直播節目，通通都會見到佢嘅。佢把聲直頭可以話係無數觀眾嘅集體回憶。Alice 當時心諗：抵你紅嘅，尋晚11點幾先做完直播，落完妝食埋嘢，返到屋企點都要2、3點啦。而家6點幾又返嚟做嘢，真係勤力。佢望住阿 Ken 嗰邊，見佢一路都係同一動作，耷低頭好似讀稿咁。咁 Alice 都費事過去騷擾佢。食完早餐就去化妝間準備拍攝工作啦。入到化妝間， Alice 坐低同化妝師阿 May 吹水。佢就順口提到：阿 Ken 真係好搏喎，尋晚咁夜收工，今朝6點幾喺 canteen 又見到佢，唔知佢係咪準備下個大 show 呢？嗬？阿 May 聽到呢句，面色突然變得有啲怪，就望住 Alice 問：你唔係講笑啊嘛？ Alice 覺得莫名其妙，心諗喺 canteen 見到個同事有咩好攞嚟講笑呢？於是就笑住答佢：真㗎，canteen 得嗰幾個人，阿 Ken 個身影同埋髮型點會認錯啊？阿 May 放低化妝掃，細細聲咁同 Alice 講Alice， 你今朝應該冇睇新聞，阿 Ken 尋晚凌晨喺佢沙田屋企跳樓死咗。Alice 一聽，仲以為阿 May 同佢講笑，就同阿 May 講：你講笑咋我？但係見阿 May 一臉嚴肅，完全唔似講笑。Alice 就開始沉一沉，走去問其他同事。點知幾個同事都話係真嘅，話阿 Ken 尋晚半夜喺佢屋企天台跳咗落去。警察同救護車到咗現場嘅時候，話佢已經冇咗呼吸啦。Alice 聽到呢度，雙手開始震，諗翻啱啱喺 canteen 見到嘅阿 Ken 嗰個熟悉嘅身影，點會係假？佢越諗就越驚，唔通自己頭先啱啱見到係阿 Ken 嘅靈體？嗰日拍攝嘅時候 ，Alice 完全心水不寧，個腦入邊淨係得嗰個喺 canteen 嘅畫面。佢諗下諗下，都覺得當時阿 Ken 真係有啲古怪，因為佢全程係冇點喐過嘅，甚至連佢坐嘅位置嘅燈光都好似硬係暗咗啲咁。Alice 越諗就越毛骨悚然，覺得自己可能真係遇到靈體。為咗唔想影響其他人嘅工作情緒， Alice 唔敢同當日一齊拍攝嘅藝人講。但係慢慢坊間就開始有好多關於阿 Ken 嘅靈異傳聞，
其中傳得最多嘅就係關於佢生前屋企嘅傳聞。話說阿 Ken 過身之後，佢喺沙田嘅單位就俾另一個新嘅住客租咗。呢個住客搬入去冇幾耐，就開始覺得怪事連連。佢每次返到屋企，一打開電視，無論校去邊個台，個畫面總係會突然跳去一啲舊嘅片段。呢啲片段全部都係阿 Ken 主持講者嘅畫面。嗰啲片段好清晰咁見到阿 Ken 有講有笑咁同啲佳麗傾偈。個租客甚至揾個師傅去檢查電視機，但係完全揾唔到咩原因。更奇怪嘅就係個租客有幾次夜晚瞓覺之前，明明記得屋企亂七八糟，啲衫褲鞋襪掉到周圍都係，諗住第二朝先慢慢執返啦。點知一瞓醒就見到間屋整整齊齊咁，好似啱啱 check in 嘅酒店房咁嘅。個租客可以肯定唔會係自己記錯，更加唔信自己半夜夢遊會執屋嘅。於是有一晚，佢專登整亂間屋，將啲衫褲放到周圍都係，睇下會有咩發生。結果第二朝一瞓醒，間屋又再一次好似俾人執到乾乾淨淨咁。個租客開始覺得唔妥，但係好多原因令到佢又唔可以即時搬走咯。於是佢決定再觀察下。而最恐怖嘅一幕終於嚟到啦！嗰一晚，個租客準備熄燈熄電視瞓覺咯，點知個電視突然自己開返，又係播住返阿 Ken 以前喺電視台主持嘅舊片段。當個租客都仲未反應過嚟嘅時候，佢一抬頭就見到一個人企喺電視機前邊，而呢個就係阿 Ken。個租客嚇到連聲都出唔到。傳聞話當時阿 Ken 傳達咗個好重要嘅信息俾呢個租客，佢話：我唔係自殺噶，我係俾人害死噶。你同我記住呢兩個名，一個係害我嘅人，一個係可以幫我嘅人。你幫我將真相話俾警察知。個租客之後真係有幫佢報警，但係警察聽完佢咁講，只係當佢傻人發現咁樣，冇證據，點樣查？而個租客最終都頂唔順，喺租約未完之前就搬走咗啦。講返 Alice， 佢之後有一段好長嘅時間都唔敢再一個人留喺電視台嘅 canteen。雖然佢之後冇再見過阿 Ken， 但係每次經過 canteen， 佢都不期然會諗起呢位曾經紅極一時嘅金牌司儀。阿 Ken 死之後嘅怪事，就令好多人懷疑佢嘅死唔係單純跳樓咁簡單。有人話阿 Ken 嘅鬼魂仲留喺人間，係因為佢死得太冤枉，想揾人幫佢報仇咁話。而當年坊間曾經有傳阿 Ken 係因為賭債搞到走投無路先跳樓。不過真相係點，可能永遠都唔會有人知。但係如果係真嘅話，我都喺呢度奉勸大家一句：遠離賭博，千祈唔好將自己辛辛苦苦揾返嚟嘅錢咁樣就跌咗落海。如果你都有聽過關於呢間電視台嘅怪事，或者關於呢位金牌司儀嘅靈異傳聞，記得喺下邊留言話我知。I've been watching you. I know what you've been doing.